my god，好驚！點解？哇，好黑啊呢度！好啊，好啊，我知啊。食啊！有光啊，好自由啊！有冇鐵？竟然冇鐵。有冇怪獸？竟然冇怪獸。係咪只不過幸運咋？我覺得我冇可能咁幸運嘅喎。冇怪獸。我滑咗落去之前嗰個礦洞。哇靠！哇咁勁啊！恭喜我喎！我冇失啊，有球。咁我整自己一把石膠。Sugar。Oh no！至少我有食物啦。唔係啊嘛！Oh shit！嚇死我咩？乜料啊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死人！嚇死人！原來呢個版本食嘢先至可以補血㗎，唔會好返㗎。切！真係超舊超大歷史真係。呢隻鴨係我公仔嚟嘅。Oh my god！好暗啊！我估你哋完全漆黑一片啊！呢個你望下，完全漆黑，完全漆黑。資源呢？唔豐富啊呢度。3D。冇嘢啦，算啦。Limit frame bubble music on 它有咩 music 啊？你唔好話嗰啲恐怖歌啊！我真係好驚。我未開山。有冇歌嘅？
Oh my god！ 滑翻上去先。Oh no！ 跌咗落街。喂，跌啦跌啦！我唔想死啊！今日死係冇。完全太舊啦！呢個版本。Oh my god! Oh no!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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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! No！ 我整自己一個全世界最安全嘅屋。唔係話最安全啊，係一個唔靚嘅屋啦。得好唔靚啊！而家間屋，得呢個就係、呢個就係 in-depth 版本啦，就係咁難啦，真係好難玩啊 ！Oh my god！ 等陣，我好似仲記得一樣嘢。Cappuccino assassino cappuccino。我唔夠木頭啊！我想整對門啊。Cappuccino。咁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 in-depth 版本第2集啦。咁好啦，拜拜。